Hello everybody，2打6在此，又係暴曬嘅一天啊！今日咁曬，嚟河邊游下水、交下水。仲有咩擼啊？呢個叫咩名啊？喂，呢度叫咩名啊？呢個咩大蚊 ？Echo 啊？廉巴、茄燈、沙翁啊？你乜沙翁咩字啊？喂，嗱呢個今日呢個壽星女，今日佢生日啦，咪好曬啊！曬到爆啊，出晒汗啊！辛苦你嘅時間啊，用點講先？時間開嘅時間買飛先，邊度買飛啊？呢度。哦，我有荷包嘛。Apa? 2 orang. 嗱，攞。呢啲係魚糧，買俾魚食嘅。幾多一個啊？大人2蚊。哦，大人2蚊，細路仔1機嘅。有雞啊！焗雞都有。幾好，一家3口。呢個屬於係國家森林保護啊，保護森林。跟住嗰度一條河嘅，最入邊嗰度俾我哋搞水。呢度可以俾你哋租 cam 啊，跟住有得 BBQ 啊，俾你哋地方運動嗰啲又有。係呢啲咩嘅咧？如果你哋有搞過某一個遊戲啦，叫做 Green Hell 嘅，喺森林入邊嘅，呢啲植物咧就係我嚟做繃帶嘅。之前一個牌啊講説嘅，應該呢日嚟斷開，做繃帶幫嗰啲傷口止血嘅。呢度嘅小型禮堂咧就俾你哋搞 event 嘅。4型嘅 event 啦，嗰邊係廁所。差唔多到啦，河邊。我嚟咗幾擺都去一個比較私隱嘅地方。喺邊度做啊？嗰個地方？嗱，呢度嘅呢個位，嗰啲樹佢斬晒啊！之前嘅樹係咪佢哋遮晒嘅喎？哇！有啲線啊！哇！呢個就係我之前秘密地方，放嘢先。之前呢，呢度就好陰嘅，因為上高啲葉遮住晒，依家唔知乜鬼斬晒啊！嗰啲葉，尋晚嚟嘅時候啊，嗰啲樹係響上高遮住晒。你好似喺個窿入邊咁啊！有好多魚喺度。啲魚咧，你即刻腳落去係咪？識幫你咬啲死皮。嗱，嗰度咧就喺度搭開 cam 啦，食緊嘢，可以 BBQ 喺度。因為我嚟咗咁多擺係咪？依個位就係最深嘅。不過你深極都係半個身啫嗱。
應該俾佢2尺多啲啦，我睇。全部都好淺嘅啫，1尺都唔到。呢度係非常大自然嘅地方嚟嘅，呢度啱啱落開水嚟，好跣啊！遠遠嗰度都係有人嘅，再直上又唔知有咩嘢，我未去過啦。呢度係上去嘅路啊！呢度 fish bar 專俾你放個腳落去，俾嗰啲魚食你嘅死皮嘅。嗰位就係俾你哋坐。啱啱發現一樣嘢喎，原來盡頭就喺前邊嘅喎。嗱，見到個紅牌喎，嗰度唔可以再入啦。禁區，禁區。跟住行下見到呢粒嘢，啲榴蓮咁喎，似咗喂，榴蓮仔啊！呢個榴蓮樹嘅，邊一棵係有唔識分啊？換個竇口，嗰度好曬，呢度陰好多。如果你嚟啊咩，你哋可以買啲嘢嚟自己食嘅。嗱，呢個壽星女。俾嗰個魚食佢嘅死皮咯，見到冇？好似好好食咁喎，搞到我都想食喎而家，搞到我都想咬埋一份啊！好凍啊！佢俾我搞到濕身咗啦！你都知女仔㗎啦，濕身係咪特別好睇㗎嘛？啲好嘢我自欣賞㗎咋 ，OK 啊？嚟啊，開餐啦依家！滋熱火鍋，啲佛溫魚係咁啄我隻腳，配料加嗰隻粉絲。個湯底，整個有支水，再加啲水落去，就加啲水落嗰度，佢仲要煲滾㗎。呢個蒸上嘅時候，嗰度就煲滾就可以食㗎啦。倒水，呢就係嗰隻發熱包啦。你再將個蒸上去，哇！好快啊！嚟啦，嚟嘢啊 ！Very good， 就咁等啊！好興奮啊！啲煙，我奔啲開餐啦，各位，幾刺激幾爽，真係野餐啊！啲唔係講笑喎，幾靚。因為冇碟嘅關係，就攞嗰隻嚟做碟。係幾好食下㗎，幾入味㗎嘅粉絲，番茄湯。Round 2， 第二隻蟹黃飯，未食過唔知掂唔掂咧喂。我就企住啊，有冇？好期待嘅味道啊！唔知掂唔掂咧？嚟啊，倒嘢啦！係而家倒嘅咩喂？唔係煲熟咗飯先倒嘅？好似好正咁喎！唔好跌咯，一跌落水就益咗嗰啲
嗰啲食腳皮嘅魚啊，嗱啲人游嚟游去喺度等緊啊，好似聞到味道咁喎佢哋。我影下啲青豆先。嗱，呢啲青豆咧，聽講係好多嘅公敵嚟嘅喎，喂！呢10個人入邊啦，有8個都唔食啊，我哋。嗱，到青豆啊，我嘅至愛啊，我中意食青豆嘅人嚟噶，好似好食咁喎，冇跌落去喎，喂！一跌落嚟係咁先嘅咯。亞星啲仆街魚嚟咁咬我腳，有咩啲仆街魚？睇熱咯，冚蓋。Next one， 太皇飯，撈去，撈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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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會，你唔得咁懵歧視啊 ，racist 啊，你唔得咁懵嘅喂，大佬歧視喎。咪珍珠米嚟嘅呢喂，應該啊。認真做嘢嘅樣真係靚嘅，所以我以後啲屋企啲嘢要掉晒俾佢做喎，即係要俾佢靚嘅啲。睇住嚟啊！啊，食完嘢咧就要掉啫嘛喂！我哋啲好保護啲大自然嘅我哋，攞手機影啊，真係爭啲啊！嗱你啊，掉嘢啦要保護個大自然，愛惜大自然，唔好俾佢受污染啊！執到乾乾淨淨去，搞搞下又落水，好衰啊！落水呢度唔游得噶啦，有人趕你走噶啦，隨便翻去收衫啦，都唔知嚟唔嚟一節添。走喎，有咩可以講喂？走喎。啊，走啊！咁我走啊，唔使講嘢啊喂。唔使。拜拜嗰啲唔使講嘅。你都未出去。嚇？都未出去。出去邊度？沖涼先啊你講。都未出去換衫，未行出去。嗱，行出去先咯。行出去仲可以沖涼先啊！沖涼啊，凍凍啊，沖涼撚撚啊！嚟食完嘢啦，啲嘢掉晒，記得啊！你呢度撩，你呢度玩，保持清潔。落水啊！天黑黑啊喂！佢唔俾我撩耐啲啊！沖完涼出嚟啊！就話沖完出嚟係咪見到一嚿嘢啊？你有冇睇咁喎？好卵大嚿啊！呢個可以講係兩堂近超半啦喂，兩堂半近超啊！呢個石鼓大到啊！佢呢度咁樣睇咁樣啫喎，但係下底唔知有幾深嘅喎，好少見有咁大嚿石頭啊！呢度其實都仲可以散步嘅，好多嘢睇喺度。嗰度好似有嗰隻咩啊？邊度啊？嗰度啊？啊嗰度，嗰度啊！好似有嗰隻食人花公園啊，未開放啊！就講錯開啊，鎖呢啊喂，唔係食人花，豬籠草啊，入唔到去啊！有一個豬籠草公園個公仔喺度啊！因為俾人打卡㗎啦呢隻。呢度好多樹種喺度，入邊一個小公園。聽講入邊好似仲有一棵皮勒樹啊！皮勒樹係面臨絕種嘅喎。蟲蟲，你阻住我啊！蟲蟲，我開車走咯，等我帶你翻屋企啊！你唔走嘅喎。嚟，今日就到此為止。Goodbye， 下次再嚟。